啊？即嗰啲文章啊嗰啲。係咯。咪膠啊！再 click 入聯絡我們，提交食。排除係街市收集業、衞生及農業部門、哎呀！哇！屌你老味，做乜撚嘢啊？哇！屌！你知？批評周偉雄乜嘢咧？批評佢嘅外表，批評佢嘅性能力。嗱，呢啲咪品味問題咯。周偉雄做嘅嘢確實引起公憤，可能真係有人睇咗張海報，會覺得好心涼。即使你覺得周偉哇哇哇！哇！撞到飛起，跣咗成10米嘅30歲薄餅電單車司機就咁瞓咗喺中線。尋日傍晚，哇！走啊！你走啊！哎呦！操！我俾人傳到。冇謂。喂？哇！嗰個私家車得到得。有冇咁嘅？
樣行嘅咯，哇！咁樣撞法都有嘅，黐筋。哇！捉人！哎呀！哎呀！仆街！哎呀！即係好 PK 阻住個燈。哦！指數報2105點，升咗26點。哇！屌佢老母啊！嘅造價，澳石 A50 中國9.15升咗2毫4，中國移動86我想直捉佢啦！線，中國捉佢捉啊64.2升咗2個3。哎呀！個女人轉咗個圈就仆咗喺地下，仲大嗌左邊身好痛啊！好彩擦傷左手嘅佢送院治理之後冇咩大礙。好啦，我琴日都同你屌你老母！Bless you. Oh my God, God bless you, God bless you. I hope you're okay. I really hope you're okay. 就要 call 九龍區嚟截佢咁樣㗎。
即係你唔可以貿貿然即係追由九龍追到去新界，係唔可以咁樣㗎，除非你手哇！呢架車追，哇撞咗，佢衝紅燈啊嘛，佢直頭睇都唔睇啊，你知唔知啊？紅燈後先要照衝啊！呢架車即係撞咗的士嗰個啊，跟住過呢度又睇都冇睇啊，知唔知啊？嗰架雲寶四嚟㗎，係咪冇油啊？係啊，成條公路都多車壞咗，壞爆頭帶好似。哇！又係火燭喎！524點，成交金額271億8千幾萬，恒生國企指數報9287點，282點，部分嘅港股嘅造價：中國太保24個8毫半跌2蚊0仙，匯豐控股63個8跌咗3個1，中人壽20個9。哇！哇！哇！爆油缸啊！即刻！其實係講19幾萬，我一聽到我想笑啫，19幾萬，哇！哦，炒緊咗，我都響啊！哇！哦！我冇中啊！屌你咪！炒晒車啊！